我哋今日想介紹2022 PISA 嘅研究結果，同埋睇下學校點樣用呢啲數據去推動佢學校嘅教學改進。我哋將會睇下2022 PISA 結果。我淨喺女校做研究咧，我哋冇辦法知道女生嘅特性嘅，因為我哋有男生同埋女生一齊做，我哋只知道邊啲係女生嘅特性，邊啲係男女共有嘅。咁我哋冇數據咧，我哋所有嘅都係啲猜想嚟嘅。我做完呢啲咁嘅研究之後，譬如考喺 PISA，我哋考完閱讀啦、科學啦、數學之後，我哋一定係要派問卷俾佢嘅。我哋要知道究竟佢係朝頭早練習啦，定夜晚練習咧？點解會跑得咁快咧？咁問卷係好有用嘅，了解佢究竟乜嘢令到佢跑得快同慢嘅原因。咁我哋今日睇嘅數據咧，未必同書本講嘅一樣嘅。咁而家係一個真嘅人，就係香港嘅結果。我哋睇下佢究竟做成點啦。喺2018咧，其實我哋去過派過一啲報告俾一啲學校嘅，譬如有間學校咧，其實個校長係分享過嘅，佢哋學校咧就係嗰個教師支援係做得好嘅，學校歸屬感好高嘅，差唔多係全香港頭嗰15%嘅，做得好好嘅。不過佢就唔知點解佢學校嘅遲到係比較多嘅。咁我哋問啦，咁個先生就話因為佢哋遲到幾分鐘啫。咁我哋就知道問題啦，就係因為佢學校關係好好啦，咁所以就比較鬆一啲，比較鬆一啲就唔止令到遲到嘅人多咗，上堂嘅秩序都係啲問題，甚至係 bullying 都比較多嘅，網絡欺凌啊或者上堂欺凌啊霸凌比較多。咁我哋所以我哋個校長就知道高愛護亦都要高要求嘅，致力學生做得好。咁所以學校亦都會改變佢哋學校成間下年嘅教學策略啊，學校改進有一啲另外嘅方案，另外嘅睇法啦。咁另外一間學校呢係地區性名校，咁因為好多學生都申請嘅學校，咁所以佢以為一路都係教得好嘅。咁但係學生嘅問卷顯示咧，佢覺得你先生唔係教得好清楚嘅，亦唔係好知道邊個學生點嘅。咁所以佢知道原來學生提呢間學校就係一間好似補習社咁，只不過就喺度賣知識嘅啫，其他咩嘢都唔做嘅。咁所以有好多呢啲報告都係令到學校會知道自己嘅問題，同埋從而做出改進嘅。嗱，呢個咧就係3個科目裏邊嘅考嘅成績啦。你見到澳門咧，以前咧就喺香港低咗幾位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好穩定地喺香港前邊幾位啦。咁數學我哋都算叫考得唔錯嘅，第4。咁science 咧以前我哋好好嘅，咁但係最近嗰幾次咧，香港都跌得比較厲害嘅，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嚟嘅。咁亦都會睇下你學校嘅科學究竟點樣啦。咁2018仲差啲嘅，今年進步少少。咁閱讀咧，香港以前都好啲嘅，但係而家今年咧就11嘅10以外啦。咁但係你見到澳門係穩定嘅。澳門係針對佢嘅問題，喺教育局嘅教青局嘅層面，佢係做咗啲改善工作，譬如減低個留班率啦，減少個男女差異啊咁。所以教育局嗰個方面係要做嘢嘅，一定要做嘢嘅，即係睇完報告。咁好多國家、好多地方都係做呢啲咁嘅嘢。咁亦都要學校嘅層面，亦都要配合合作嘅，即係你唔可以等政府做嘢嘅。喺你嗰度，因為你睇到你個別學校有唔同嘅問題，咁你亦都做嘢，令到你咧可以改進，從而香港都會改進嘅。咁亦都係我哋今次點樣介紹嘅結果原因啦。香港係有乜嘢係個長處咧？香港個 equity 係幾好嘅，教育均等，所以越右邊咧就係表示嗰個地方咧個高低社經地位嗰啲學生個成績係差唔多嘅。咁香港同澳門都係靠好友嘅。喺上邊意思咩咧？就係成績係好好嘅。咁香港、澳門都係成績好而均等嘅。相對嚟講咧，比較大嘅地方咧，因為有農村部分，所以個成績一般就喺貧窮啲嘅地方啊，譬如農村嘅部分啦，可能就會比較差啲嘅。咁你見到唯一例外咧，就係新加坡見到成績好好，但係均等唔算好嘅，有佢嘅原因嘅。咁台灣亦都做得成績係好，但係咧均等唔算係好啦，因為佢都有好多農村嘅部分嘅。咁所以你睇到不同嘅地方，睇到呢啲數據咧，就知道究竟佢相對於類似嘅地方，究竟佢係表現得好唔好咧？邊度做得要改善咧？咁樣。香港有咩特別咧？你見到喺移民點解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見到歐洲啊、美國啊，呢都係有好多移民引起嘅問題嘅爭論嘅。咁所以移民都係一個大課題。澳門同埋香港咧，呢兩個城市咧，其實就喺移民全世界係偏高嘅。然之後當然有地方都係多啦，但係你見到台灣、日本、韓國就移民嘅數量好少，所以香港係移民多嘅。但係你見到澳門嘅成績係可以做得好好嘅，所以移民多少咧？如果你畫個圖出嚟咧，其實同嗰個成績嘅關係冇乜直接嘅關係影響嘅，唔係移民多你就成績差嘅。咁喺教育水平嗰度，你見到香港咧，我哋凡係有啲標誌咗出嚟嘅地方咧，都係比較成績好嘅地方嘅。不過好多人希望知道英國、美國喺邊度，咁所以我哋都標誌咗佢出嚟。但係佢未必一定全部成績好好嘅，
就喺成績好嘅地方裏邊咧，你見到澳門同香港嘅父母教育水平唔算高嘅，所以香港喺好嘅地方裏邊，我哋嘅父母教育水平唔算高，咁所以都係我哋學校嘅系統嚟到支援得唔錯嘅。咁有一個題目咧，我當時亦都坐喺問卷委員會設計呢個問卷嗰陣時咧，我以為同香港冇乜關係嘅，我就問細路哥有冇一啲餐咧係唔夠錢，所以冇飯食嘅。你見到芬蘭咧，呢啲就好少嘅，韓國係好少嘅，即係冇乜細路係話因為肚餓係因為冇錢嘅。咁原來香港同澳門咧，其實喺全世界嘅版圖裏邊都去到中間嘅，即係我哋一定係有一啲細路咧，係因為唔夠錢食飯嘅，唔夠錢食飯係一個問題啦。當然唔夠錢做好多其他嘢啦。咁所以如果你學校個報告你睇到係比較偏高咧，全香港偏高咧，你一定要多加留意啊。所以啲報告係對學校係好有用嘅。上高深色嗰部分咧，就係個學校之間嘅成績差異啊。淺色少少嗰部分咧，就喺學校裏邊學生成績嘅差異啊。咁你見到台灣啦、日本啦，因為佢哋喺初中升高中咧有個跟能力去分去不同學校嘅考試，咁所以你見到佢咧學校之間嘅差異好大啦。因為叻嘅學生就集中喺啲學校啦，渣嘅學生就集中喺啲學校。咁下邊咧就學校裏邊嘅差異啦。咁香港咧喺世界版圖裏邊係偏高嘅，即係香港因為有小學升中學嘅考試派位，咁所以令到有啲叻嘅學校，有啲渣嘅學校，咁所以我哋學校係算係能力比較集中，即係話一係你就比較叻，一係就比較渣或者中間，咁唔會一間學校裏邊有好多不同能力學生嘅。不過比較失望咧，就你見到2018冇咁嚴重嘅，就學校裏邊，既然你按能力分咗學校啦，咁你嗰個學校裏邊嘅差異應該細嘅，但係你見到香港最少喺2022嗰陣時咧，呢幾年咧，我哋香港學校裏邊嘅支援係唔足夠嘅，所以令到有啲本來叻嘅去到學校個學生叻嘅，咁去到你學校就變咗差好多啦，所以學校裏邊嘅差異好大嘅。你見到芬蘭咧最尾呢度咧就係佢學校之間差異好少嘅，所以芬蘭邊間學校都能力差唔多嘅。但係佢因為佢冇按能力分學校咧，所以佢學校裏邊嘅差異大嘅。咁要俾我哋咩啟示咧？就係話我哋學校裏邊嘅學生嘅差異係大抑或少。咁所以如果你學校知道你學生嘅差異大抑或少咧，你亦都知道你學校裏邊嘅保底做得好唔好啦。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咧，就係你見到。就全世界其實成績好嘅地方咧，我哋問佢有冇課前啊，或者上堂前或者後啊，有做體育活動嘅。所有成績考得好嘅地方都係比較少體育活動。香港係所有啲考得好嘅地方裏邊咧，我哋係最少嘅，唔係喺全世界個版圖裏邊，我哋係最少嘅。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嘅。咁呢樣唔止教育局要做嘢啦。我覺得係你學校睇咗你嘅問題要做嘢，所以我覺得兩方面都知道問題，同埋都要做嘢嘅。咁我希望兩方面都知道啦，你學校知道，教育局都知道問題嚴重啦。咁邊類人咧？其實我哋好簡單，我唔詳細解釋個圖點睇啦。最主要咧就係我哋個圖嘅分析咧，就係你學校亦都會攞到咁嘅圖嘅。就我哋發覺係高成績嘅人、低社經地位嘅人同埋女仔係運動係特別少嘅，所以呢啲係我哋針對嘅人嘅。你學校有特別嘅圖俾你睇到，你個學校緊邊類學生係做得比較少運動，所以你有針對性嘅。我哋會俾你知道你學校運動係多定少，咁然之後邊類人多邊類人少。有一個相關嘅問題咧，就喺 TSA 我哋都問，就係究竟背痛啊、頭痛啊、肚痛啊、腰酸背痛呢啲類嘅嘢，同埋失眠啊呢啲咩嘢嚴重咧？我發覺其實小學3年班開始失眠啊、瞓唔着啊、早起身就再瞓唔到啊，係嚴重嘅，甚至比父母啊、比先生啊都嚴重嘅。咁呢個係我哋值得關注嘅。我哋嘅歸屬感亦都好低嘅，你見到我哋全世界嘅版圖喺一高成績嘅地方裏邊，其實我哋嘅歸屬感係最低嘅。學生即係話咩咧？我係 belong to school 啦，我覺得孤獨啦，我可以 make friends 啦，我有好多朋友啊，呢啲咁嘅嘢，我哋嘅學生係好渣嘅。所以個教育局係要知道呢個問題，而我哋學校亦都要知道呢個問題，尤其是你發覺你學校係特別嚴重，更加要處理。咁究竟家長關唔關心個細路咧？其中 indicator 就話家長你放學之後，佢會唔會問你學校發生咩事啊？嗰啲咁樣。咁香港喺世界嘅版圖裏邊，其實係好低好低嘅。即係家長嘅支援，我哋以為中國人會比較多啲，其實係好低好低嘅。家長其實唔係好理學生究竟喺學校發生咩事嘅。咁我哋上堂有冇玩手機啊？有冇玩其他嘢咧？打遊戲啊嗰啲咁樣。咁你見到日本、韓國係好少嘅，相對秩序好嘅，唔會搞其他手機啊嗰啲玩嘅。咁澳門、香港呢都係好嘅。所以你留意住呢幾個，我哋下一個圖比較下。日本你見到日本、台灣喺呢一度，咁呢上堂都係唔會教手機嘅，咁幾好啦。
咁但係我哋如果再問你攞堂之後會唔會冇網絡係會 anxious 啊 nervous 啊？咁其實呢個係網絡成癮嘅一個指標嚟嘅。咁你見到我哋香港咧網絡成癮係嚴重嘅，上堂唔帶手機，但係落堂係好緊張，一定要有網絡啊有咩？你喺台灣喺度個問題細咗嘅，而佢進步咗好多嘅，因為佢哋用網絡教學，我估係一個大幫助。日本亦都係你見到唔嚴重啊，上堂唔嚴重，落堂都唔嚴重嘅，但係香港係一個好嚴重問題，所以教育局同埋其實每間學校都要知道，呢個係我哋香港嘅其中一個極之嚴重嘅問題嚟嘅。更加令我哋失望嘅咧，就係你見到喺所有成績表現好嘅地方裏邊咧，香港其實用網絡教學咧，其實或者用 ICT 教學咧，其實係偏好低好低嘅。咁我哋有冇用緊電腦咧？我哋唔算係一個發達城市嚟嘅。我哋用網絡教學或者用電子教學或者用digital devices 嘅教學咧，香港係落後好多嘅。咁亦都想睇下你學校點。咁而家 AI 嚟到香港啦，咁你係咪仲喺度教傳統，就教佢一個膊頭可以托300米就好叻咧咁樣？咁呢啲你緊教學生嘅係佢畢業需要嘅技巧啊，定係呢度教緊學生你所識得嘅嘢咧？咁你教佢揸車，其實學生會話俾你聽，其實我哋畢業嗰陣時冇人揸車嘅咯，冇人用腳踩住個車 brake 嘅咯，全部都係手機揸車嘅咯咁樣。咁所以我哋究竟要教學生啲咩嘢咧？嗰個係最大嘅挑戰啦。我哋仲係咪教作文咧？原來作文我哋就話 AI 出現之後咧，其實打字咧，你嗰啲全部你打幾句咧，其實後邊嗰啲嘢就會同你加咗好多嘢落去噶啦。咁究竟點樣用呢個 AI 其實就係一個技能啦，所以我哋有中英數技能之外，仲有使用電腦技能同埋使用 AI 嘅技能啦。其實可能調翻轉，使用 AI 技能係所有技能裏邊係最重要嘅一種啦。咁你淨係話我仲寫毛筆字寫好靚，咁就係我阿爺我老豆叫我就話寫毛筆字好靚係好緊要嘅，但係而家其實你揾唔到支毛筆嚟寫毛筆字嘅。咁究竟我哋嘅問題喺邊度咧？我就話我哋可唔可以教一啲學生佢畢業需要嘅技巧啦？好啦，如果容許所有學生考PISA 嗰陣時都用 ChatGPT 咧，咁可能人個個都滿分啦。咁或者我哋基本上就唔再有PISA。呢個就係學校展示俾我睇咗啊！我哋點解我哋學生做得好靚？我哋過2個禮拜咧就會公布香港喺 PISA 裏邊 creative thinking 啦，創意呢個測試裏邊考得點樣啦。無論如何考成點都好，我哋一定要知道學生全部做一類同一樣嘅嘢咧，其實係完冇創意嘅。學生係俾一張紙，佢俾一啲咁嘅嘢，佢其實你要盡量諗下，佢可以做一啲咩嘢出嚟，係同人哋唔一樣嘅。咁呢一種技能係其實係好需要嘅。多謝各位。